做唔到我。咁變咗，我覺得餐廳 so far 都可以做咯，同埋外賣啦，外賣肯定係可以做嘅。早前你啊，即係同我哋講啊，喂，香港餐廳喺嗰邊有得搞喎、啊，咁樣咁，咁咪不如由我哋有聽下你嘅道理啊？點解突然間有個 idea 覺得香港嘅餐廳喺英國嗰邊有得搞咧？因為咧喺度咧有一間茶餐廳咧，真係原來你喺倫敦咧揾間似樣嘅，哇！要你市中心啊，都要去七八個字。有間重要啲茶餐廳，真係好似香港啲茶記咁嘅，串串地嘅。嗯。啲嘢咧都唔係咪好標青咧？都唔係喎，即係水準嘅啫。佢已經咧逼到爆，唐人街咧有一間，哇！啲嘢咧，我覺得咧唔係好食得嘅，即係一兩味好嘅啫，其他啲咧就唔得嘅，有曬所有香港茶餐廳嘅缺點，成百樣嘢你揀，你一見到咁多個餐廳咁多嘢咧，你知道佢嗰啲一定唔好食嘅，因為你點做到咁多嘢啊？咁再聽下，咁佢啲馬來西亞嘅即係嘅華人啦，咁佢真係唔係好 authentic 啦，係嘛？唔係真係嘅香港嘅 taste 啦。咁我同啲 friend 講，佢話：你知唔知點解呢間嘢都爆啊？因為呢間嘢開到三點啊嘛，十點鐘之後都冇乜嘢食啦。呢度啲人咧就比較即係活動比較少啲。咁而家咁樣嘅話咧。佢上晝咧係敷衍你嘅啫，下晝咧一到晚市咧，去到兩三點，因為嗰度近住蘇豪區咧，隔一條街嘅啫。飲完酒啲人咧就嚟，蒲完嗰啲人咧走嚟度啦，要擁住門俾人入啊，係嘛？仲要係差嘅喎，佢可能得個奶茶好啲啊，即係幾樣嘅啫。咁我哇，咁噶，啊你快啲開間啦咁。咁你如果即係個嗱，我當然啦。都要想，但是真的我自己想去一間茶餐廳呢，是幾乎是滿足不到我。那變成我覺得餐廳 so far 都可以做咯，同埋外賣啦，外賣肯定是可以做的。咁而家我見到上次我咪講過有個叫車仔麵檔呢，車仔麵嘅叫food truck 嘅，咁周圍去哇喺都思鄉㗎，都可以做到㗎。咁我覺得如果香港人呢方面呢諗呢，我想相信他们比上一代新界来的人的英语能力强啦，又醒目啦，对于饮食的要求又提升了啦，他们应该有更好的天地。我都想着集资着开一间茶餐厅，不过呢就千祈呢，即是我奉劝那些有心做的人呢，就不要做那么多品种，你做品种呢到后面呢，你一哄一轮之后呢，你后面呢你就无以为继了。嗯，系啦，而家積極諗緊，喺都係曼城同埋喺倫敦咯。